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，歡迎大家嚟到香港祖哥教大家煮餸啦！嗱，今日好開心啦，又教大家咧煮家庭餸啦。今日咧我就想煮一個咩餸咧？蝦俾大家聽，學下嘅。嗱，咁我今日咧就喺街市咧買咗一兜喎。我老婆話呢啲叫做草蝦，都好大隻㗎呢啲啊。咁啊呢度一兜9隻啊有，咁啊就係50蚊，係嘛？咁你唔好見佢黑黑地咁樣喎，但係咧當佢煎起上嚟咧，煮起上嚟咧好鮮紅色嘅喎。同埋啲肉好爽口嘅，咁啊價錢亦都唔貴啦，幾鬼大隻你得嗱，係嘛？所以我就揀咗呢隻草蝦啦。咁啊點樣蒜香炒辣蝦咧？嗱，咁啊介紹啲材料先啦。嗱，有乾葱啦、葱啦，嗱切咗粒嘅，有呢個蒜頭啦，葱咧就切咗段之後咧就再切絲嘅。咁跟住咧有啲辣椒乾，就係咁多啦嚇。咁啊好簡單嘅。咁好啦，喺未教大家之前咧，同大家宣佈啦嗱。大家不妨睇下往下落嚟嘅視頻啦。嗱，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，今日咧好隆重為大家宣佈咧，嚟緊嘅12月6號星期六上晝嘅7點鐘，我哋有一個新頻道上線去 YouTube 嘅，而呢個新頻道嘅名叫做中醫診療，記住係聊天個聊啊。咁呢個頻道裏邊咧，我哋請到身邊呢一位張醫師咧，為大家講解咧一啲中醫術嘅方法嘅。嗱，例如咧針灸、推拿、正骨、復位，同埋咧包括女士所關心嘅點樣抗衰啦、美容，男人點樣嘅保健，我都會咧慢慢呢個頻道咧同大家分享關於營養嘅配搭。嗱，仲有喎，聽講你會教大家飲一啲咩話？養生茶同養生湯。嗱，佢教你呢個方法咧，你好容易隨便咁咧就喺坊間度買得到，而可以好容易咁每日都飲噶。包括如果你返緊工嘅時候啊，又或者你喺屋企飲咧，都非常之有幫助噶嚇。嗱，咁精彩嘅內容，你係咪一定要收睇先？嗱，為大家講多次，係今年嘅12月6號星期六上晝嘅7點鐘。叫做中醫診療就正式上線啦！阿張醫師，我哋首先咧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好嘛？多謝。嗱，咁啊多謝大家啦！喺12月6號咧，頭先視頻已經講咗啦，我有 YouTube 嘅新頻道叫做中醫診療咧，係同阿張醫師咧係一齊拍攝嘅。咁裏邊咧就講咗好多關於呢啲中醫診療各方面嘅嘢啊，針灸啊、推拿啊、拍骨啊，乜都齊啦。好，咁喺呢度咧，再多謝咧大家咧，喺12月6號咧就去睇我呢個中醫診療啦。多謝先啦，多謝先。好，講翻今日個餸嗱，咁呢度有一份就9隻呢啲啦。嗱，咁我哋咧好簡單嘅買翻嚟咧，嗱過呢度先，我做一做俾啲粉絲睇下先。嗱，買翻嚟呢度，咁我哋屋企咧就咁樣，嗱呢度有個窗噶嘛，呢個嘴呢個位啊，咁我哋又剪咗佢，打平咁剪咗佢，跟住咧。呢度有支劍㗎，嗱吉到手㗎。如果你唔剪咗佢，好容易。嗱咁剪咗佢，咁仲有啦，前邊呢排啲腳輕輕剪佢，嗱咁樣睇手啊，咁就得啦。嗱有時中菜酒樓咧會直接咁樣喺個頭度剪㗎，會咁樣剪嘅。咁你隨得你啦，因為佢呢個頭咧有機會係有啲沙喺呢個位嘅。咁咧中菜咧好多時就係直接喺呢個剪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屋企又唔使啦。因為咧佢熟咗嘅時候咧，因為呢度有啲油啊，睇啲橙色嘅油咧，我哋可以食埋呢個油。你唔好食面頭呢嚿沙就得噶啦，佢唔會漏出嚟嘅，佢包咗喺裏邊嘅，得唔得啊？即係我建議啫，你哋中意啦。有啲直情咁樣剪咗佢，然之後洗個頭嘅，不過屋企唔使咁麻煩啦，就留翻呢個位咁樣剪一剪佢得啦。有啲人中意剪咗個眼嘅，我覺得都唔使啦，因為又唔會令到佢有問題嘅，就咁就得啦。嗱，跟住咧攞支籤喺呢度，咁喺個中間近住呢個尾位呢個節嗰度，咁我哋挑嗰啲腸出嚟，嗱挑到嘅。得嗱呢啲咧新鮮嘅咧，佢容易黐嘅啦。咁點都有條腸喺度啊，得唔得啊？咁就得啦。好，咁較早之時咧，因為我呢啲咧已經挑好晒㗎啦，亦都剪好晒啦嚇。咁就喺呢度啦。好，咁過嚟呢邊先。嗱，同樣啦。咁我哋咧洗一洗佢先。嗱，我沖一沖淡水先啊，始終咧會有啲邋遢。嗱喺呢度，咁我哋咧嗱記住啦。用啲鹽我哋洗佢先，洗咗個殼先，鹽係啦，加少少個醋。嗱呢個係我洗嘅方法啦，你唔中意嘅用清水洗得嘅，少少。咁我咧就會好乾淨咁咧，就洗乾淨晒咧嗰個蝦嘅殼㗎啦，咁樣。有啲人話唔需要啊，你自己中意啦嚇，我就一定洗嘅，因為咧我哋煮嗰陣時咧都會連埋啲蝦殼一齊落去煮啊，唔理你煎啊炒啊都好啦。咁始終個蝦殼咧
咁大家知道啦，個蝦殼乾唔乾淨啊？嗱，咁好啦，咁得啦，好，嗱你啦，有啲水，幾邋遢，睇唔睇到啊？好，搞掂，有啲水，白色嘅，好，我哋沖翻乾淨佢就得啦，就係咁簡單啊！好。你諗摸落去，頭先摸落去咧有散散地嘅，而家摸落去咧直情係好爽身嘅，好似沖完涼嘅感覺㗎嚇。太太你做個太太你摸下，係嘛？沖完涼係咪好似沖完涼咁啊？爽身㗎，咁證明咗咧個蝦殼咧已經洗乾淨。嗱，你大家試下，嗱大家你可以試下未用鹽同醋嗰陣時洗個殼嘅時候摸一摸佢。再落咗鹽同埋白醋啊，普通白醋或者米醋都得噶啦。洗完之後再摸一摸佢，嗰個殼咧完全係唔同噶。而家摸落去咧，好似沖完涼爽身噶，咁就證明咧洗到好乾淨啦嗰個殼啊。嗱，記住啦，呢啲大家要留意啦。出邊好少人教你做呢樣嘢噶，得唔得？好，咁我哋講翻嚟呢邊啦。咁我哋咧就開火。俾少少油落去嗱，我哋等一陣啊。好，嗱就係咁樣嘅。我哋煮蝦咧，其實咧好多時咧都白灼啊。咁我哋今日教呢個咧有少少辣嘅，咁但係咧就如果你攞嚟送酒咧一流啊，因為我之前咧整過一次俾阿祖哥太太食咧，哇佢係咪食到舐舐脷啊？係咪你都話正先？不過佢唯獨是咧。鹽咧就係話辣得滯，咁因為上次咧我哋用呢個乾辣椒咧，咁呢度用呢啲咧就係呢啲咧，其實佢一隻開二噶嘛，咁我都用咗成10隻噶，咁變咗咧佢就覺得辣咗少少，所以我今次用少咗啦，我用大約5、6隻嘅呢啲乾辣椒買翻嚟就開咗2佢，咁就算啦。嗱呢啲籽咧，佢啲籽咧連埋啲籽啊，唔使抌咗佢噶，連埋少少籽都得噶啦。咁咧大家唔使擔心啦。嗰個份量咧，我到時會寫喺片尾嗰度嘅，你哋其實都知道㗎啦。咁好啦，嗱呢度差唔多啦。咁我拍片咧都係盡量咧係用一鏡到底咧拍俾大家嘅，即係盡量唔剪接嘅就唔剪接。咁你哋咧睇翻條片咧就會好清楚知真正去煮得到㗎嚇。大家又唔好嫌我囉嗦啦，好多人嫌我囉嗦咧，咁啊索性拍檔睇啲唔囉嗦㗎嚇。咁啊，因為我想咧清清楚楚咧教俾大家嘅嚇。好啦，嗱你個翻喺呢度。嗱好啦，嗱呢個蝦咧，嗱留意翻啦嚇，因為頭先洗過啦嘛，咁佢咧會有啲水分嘅。咁你如果放落去咧，最好咧索一索佢先，唔係等間咧，我驚屋企人咧你會彈到你啊啲水啊。啊嗱，咁我哋揾塊紙索一索佢先。我就唔怕嘅，不過你哋就唔好啦。嗱，索一索先，咁你放落去嗰時候咧，啲油唔會彈到你啊！大家明唔明白？嗱，呢個好緊要啊！好，我攞開呢個先。咁好啦，嗱，我哋冇嘢噶，先攞嚟呢度。嗱，個攞睇翻隻鑊，直接我哋抌落去煎啊！嗱，如果你怕彈嘅咧，你咪冚一冚佢咯。有佢喺度。如果你啲家庭主婦即係我哋廚房佬，其實我就唔怕嘅。不過咧，我都教你哋，因為始終咧我哋洗過啦，你放啲油咧，水溝油就噼哩啪㗎。咁你咪冚一冚佢咧，輕輕得唔得？好簡單嘅啫嚇。咁你冇嘢㗎啦，講翻呢度。嗱，我哋咧要煎香佢啊！嗱，你睇下。好啦，得啦，你唔好喐啊！好，咁我哋啦，嚟你啦，好嘛？聞到啲蝦殼佢嘅香味啊？係冇香啊？你聞下。蝦油嗰啲。係啊，因為佢哋蝦油會流翻落去嗰個鑊嗰度㗎。嗱就咁啦，跟住又冚佢啦。嗱呢啲咧，如果你譬如屋企人多咧，就最好啊。因為咧，你越最多咧，佢煎嘅時候咁樣煎法咧，佢有啲蝦油咧慢慢流咗出嚟嘅。咁等間我哋攞嚟炒翻嗰個蝦嘅時候咧，就會更加香。哎呀，漏咗攞牛油喎，我幫你揸住部機。
阿祖哥太太，你幫我係啊，攞個牛油出嚟。係漏咗牛油啊！啊，普通牛油得㗎啦。係啦 ，OK， 好。嗱，呢啲普通牛油我之前預備定喺度啦。咁啊幾耐咧？其實好快啫，你2分鐘到啦，佢熟㗎啦已經。就算唔熟都唔緊要，係爭少少，因為等緊仲炒啊嘛。嗱，過嚟睇翻呢度。嗱，你見到隻蝦咧，佢有啲未轉晒色嘅，咁你咪反佢咯。嗱，咁咗啦，咁已經差唔多熟晒咁滯㗎啦，好快㗎啦。你睇啲色係咪好靚㗎啦？好啦，嗱咁啊你咧，我呢有紹酒，嗱呢個時候賺啲咁多紹酒落去，啲咁多就得㗎啦，樣樣係適可而止就好啦。好。哇！你睇幾香，係嘛？再睇翻啲蝦，有啲顏色睇到都想食係嘛？嚟啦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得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攞翻出嚟先啦。好，咁我哋洗一洗個兜佢，我哋而家攞翻出嚟啦，熄咗火先。咁我哋咧就放翻落去呢個兜度啊，隔一隔啲。就咁就得㗎啦嚇！嗱，你睇呢隻鑊，嗱呢啲先至精華啊，呢啲唔好洗啊，記住啊！嗰隻鑊唔好洗。好啦，我哋加少少油落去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再開翻個火，開翻個中火得啦。好啦，咁咧大家記唔記得頭先有一啲乾葱、薑、蒜頭同埋乾辣椒，仲有葱啊？咁咪冇嘢啦，其實抌晒落去得啦。嗱，料頭多啲咧，你就槍啲咯，係嘛？嗱，抌晒落得㗎啦，唔使等㗎啦。即係煮餸呢啲嘢好開心㗎。幾香啊！你睇嗰陣香味，係嘛？聞唔聞到啊？好香係嘛？辣椒啊！係啊，唔使咁多嘅，因為我哋唔係食得好辣嘅，我同我太太都，所以就唔使咁辣嘅。好，嗱轉色啦，睇唔睇到啊？轉色啊嘛，黃黃地啦。係啦，黃黃地啦，咁我哋咧就揼埋頭先嗰啲蝦落去。嗱，好簡單啫，我哋兜佢啊，等佢咧嗰啲料頭咧充分咁咧，俾啲蝦咧索咗落去啲蝦肉嗰度。開翻個細火啊，唔好咁大火啊！嗱，咁樣兜佢啦，好啦，跟住我哋加咩啊？我哋加啲頭抽啊，即係豉油，大約咧呢度咧，我大約係1茶匙就夠㗎啦，唔使咁多。好啦，跟住蠔油，呢個係蠔油就1湯匙啊，大約，因為我哋唔使點落鹽㗎啦，嗱，做胡椒粉。你濕濕地嘅喎，好，嗱就咁兜落去，好啦，嚟啦，啊，嗱可以俾咁多啊，少少麻油添，好，嗱收翻個細火先啦，好啦，咁啊記唔記得我哋仲有啲牛油啊？最後啦，我哋加少少牛油落去啊！加呢個羹啫，1羹仔就夠啦，滴咁多落去。其實我攞咗嗰個香味啊，咁啊加少少牛油落去。好，嗱咁多得㗎啦。好，開翻個火，有牛油，有呢個麻油，你想唔香都幾難啦，係嘛？啊，做個太太，你覺得咧？好啦，咁我哋仲有加啲咁多嘅糖啊，調一調味嘅啫。啲咁多嘅糖，提一調一調嘅，因為逢係有辣咧，我哋就要落糖啊，大家記住啊。好，好啦，過嚟啦，差唔多啦。
兜翻佢就得啦。熟噶咯，你睇下，頭先已經煎過噶啦嘛。嗱你啦，好啦，就咁啊，搞掂。好，你褪佢少少啊。好啦，咁咧就好簡單啦嗱，直接就落得啦。嗱你睇下好靚，真係非常之靚仔嗰隻。蒜香炒辣蝦咁啊搞掂噶啦，唔使好複雜嘅嘢嚟噶，幾個材料就可以完成噶啦。嗱，你啦，係嘛？跟住揼翻呢落翻上面，你啦，顏色各方面都正晒，係咪？好啦，搞掂。好，跟住我哋有啲葱花，揼埋落去裝飾，搞掂。正唔正？係咪好正？嚇，咁啊齊㗎啦嗱！如果你啲人食得重味嘅，咪加啲咁多鹽咯，我就冇加鹽嘅，因為有豉油同埋有蠔油已經好夠㗎啦。咁你有啲人話中意食重味啲嘅，就加啲咁多嘅鹽落去嗱，我就唔加啦。好，試食，攞筷子先，好，哇！你睇。幾靚，係嘛？好大隻㗎，係啊，好大隻㗎。咁啊，你睇好香啊！你睇有埋膏啊！大家睇下，啊，緊熟啊，都唔係啦，啱已經熟晒。哇！嚟啊，鮮紅色啊！哇！爽口喎，真係爽口啊！可能佢呢啲草蝦有就好啊，真係好鬼爽口啊！只要你個汁咧，你個味教得好咧，食起上嚟咧真係冇得頂啊！今次就冇咁辣，啱晒做嗰太太，係嘛？好啊！呢個真係正啊！好啊，唔食住啊！啊！今次咧呢個蒜香炒呢個辣蝦咧就介紹咗俾大家啦。嗱，記住跟翻成個視頻去做。想重味啲嘅提咗你一次，加啲咁多鹽落去。我呢個係冇加鹽㗎。咁因為我哋而家興健康啊嘛，少鹽為重啊嘛，好嘛？好嗱，記住啦，12月6號我個新頻道呢個中醫診療係聊天個聊咧，12月6號就正式上線啦。喺呢度咧，多謝大家先。記住我呢個叫做香港祖哥教煮餸嘅頻道，記住大家點讚、收藏、轉發、撳個鐘仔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